我哋就懷疑有人咧就趁我哋咧可能出咗去嘅時候入嚟開咗個門鎖嚟爆我哋呢一個劫咯。喵！拜拜拜拜。好 Go！大家好，我係阿 May，我係 Kiki， 天機 May。隨意去飛。今次咧，我哋就嚟咗日本嘅四國，咁係我哋咧第一次嚟嘅，咁同埋咧，我哋仲有另一對情侶嘅朋友就同我哋一齊嚟嘅。咁四國咧，其實咧大致上係4個縣嘅，咁就分別係香川啦、外環啦、德島啦同埋高知縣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身處喺呢個香川縣嘅高松嘅機場，咁就直接搭 Hong Kong Express 咧就可以直航過到嚟㗎啦。咁我哋除咗係喺香川縣嗰度玩咧，咁其實我哋仲會去埋德島縣同埋外環縣嘅，大家咧就敬請期待。咁我暫時嘅感覺咧就係比較靜少少嘅地方。咁咧呢個機場咧就類似鹿兒島啲機場啦，比較細型啲啦，大自然啲嘅地方為主嘅。咁如果大家想出市區嘅話咧，就可以搭巴士咧翻去高松站，就係即係高松市嘅市區啦。其實我覺得第一次咧係同另一對情侶一齊去旅行啦。咁啲人成日話咧兩對情侶去旅行咧翻嚟咧一定唔係嗌交就可能分手啊。咁大家有冇試過咧同朋友一齊去旅行咧？咁你哋可以喺留言區位置咧同我哋傾下。同埋大家咧，如果中意呢段片咧，咁記得 comment 啦、share 啦，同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響埋個鐘仔搶先看，記得。咁今日咧就嚟 Day One 啦，即將展開我哋今日嘅行程，係啦，就係 shopping 同埋食嘢。其實而家已經5點鐘㗎啦，咁其實我哋出到去市區已經6點鐘，咁所以可能就好簡單去咗 shopping 同埋食1、2間餐廳咁就算數嘅。對，好，謝謝。哦，OK 喎。呢一間咧就喺高松站附近嘅 Area One 酒店。咁點解揀呢一間咧？好簡單一個理由，平超平，一晚咧只不過係350蚊。但係佢好簡單嘅，其實你睇得出佢都係乾淨嘅，即係算係唔錯啦。咁加上下邊咧，頭先我哋 check in 嘅時候咧，其實有位姐姐識講中文嘅，我覺得非常好。冷氣夠涼，最重要係呢樣嘢，真係好舒服。好簡單啦，雪櫃啦，一張長台啦，一張 sofa 啦，已經比我哋東京嗰啲700幾800蚊嗰啲大好多。張床望落去我就覺得應該係好普通嘅嘢。廁所就係好普通、好傳統嗰啲，就一個屎坑、一個浴缸、DHC 嘅洗頭水。我覺得呢一間酒店呢個價錢嚟講咧，其實真係冇得輸。同埋佢係非常之近呢個 JR 高松站，雖然你嚟四國嘅話，好少會淨係玩高松，你會可能去埋搭德島啊，去下松山啊，搭 JR 咧就會方便好多。咁就睇下出邊啲風景先。唔使睇㗎啦，冇嘢睇。而家咧就向呢個3月嘅方向，咁就行10分鐘到。後邊咧就我哋2位朋友 H 和 Ella。我哋而家就入咗去呢間寫叫咩名？一學係啊，一學嘅骨腐料啊！呢個4個鄉村縣嘅特色，骨腐料就即係所謂嘅雞髀啊，有分嫩雞同老雞嘅。雞咧咁就入口係比較滑嫩啲啦，口感好啲啦。咁老雞就比較硬啲嘅，就食去雞嘅肉味咯。咁我哋而家6點嚟到嘅，咁就大約排10零個人到啦。咁今日閒日嚟嘅，咁就比我想象之中咧，其實係人係比較少啲嘅。已經聽過咧係會排隊停車場。煎隻 L，咁我哋咧就嗌咗1嫩1老。跟住叫咗老雞啊！老雞最啱我，不嬲都最中意老雞。係要嫩嘅。唔係，即係基本上嚟到高松或者點樣咧，係一定要試呢一樣嘢。但係我就自己覺得應該都唔係好特別嘅啫，我都冇乜信心㗎啦。我覺得望落去麻麻地咯，唔算好好食嗰啲咯。係啊，多。我哋第一次坐低飲杯。好，飲杯。
食個老雞先，哇！真係瘦叉咁喎，呢個老叉真係成個呢個老雞真係成個瘦叉咁。好，擺佢先。嗱，呢個個賣相係 O K 嘅。試下咯，好韌，好韌啊！啊幾特別嘅，佢都 O K 喎。我試下。但佢層皮咧係有啲鹹嘅。好落死啊！佢層皮咧係超級彈性啦，掹極都掹唔咗。唔係，我終於食到佢哋所講嘅鹹啦。佢應該係個肉咧，好似浸咗鹽水咁。我喺度懷疑係個雞皮，但係係成嚿咯嚇。但係佢啲肉其實真係好滑嘅。你呢個咧又見到似香港啲臘鴨皮。呢個真係越食越鹹喎呢個。呢個雞髀咧係食到腎虧嘅雞髀。但係我揀你嗰個。係咩？我反而會揀嫩雞喎。我都食嫩雞多啲，我都係。但係我反而覺得嫩雞咬落去滑好多，好食好。佢呢個老雞呢個層皮咧係韌過橡筋嘅，雖然佢切咗啦，但係佢要 share 都係好難嘅。因為我自己覺得咧排隊食咧就唔係好值得，因為嗰種口感滑好多。不過呢個各有各喜好嘅。雖然我好食得鹹，但我食下都覺得佢真係好難。如果平時食嘅鹽焗雞咧鹹咧係50分嘅話咧，呢個係1000分咯，係真係超鹹咯，真係鹹到極點咯。A few moments later. Yumi Tan，我哋而家就去呢個高松咧，一定要嚟到嘅購物嘅聖地啦。你我中心啊！係叫 Yumi Tan 啊，你我城鎮啊應該係。好似有好多嘢行㗎，跟住有嘢食啦，又有 supermarket 啦。係啦，同埋一定要揸車嚟咯，正常嘅話。但係我哋就搭的士。搭的士。係啊，你最適合暫時。嚇！我爆佢嘅正。高松係最多啲麵包超人嘅。你睇下佢哋全部而家係咩啊？買嘢飲。係啊，飲咗好多嘢。係啊。全部人係 share 一隻。係你要不停飲嘢。係啊。哇！我有紙巾，我有紙巾。好，不過我哋而家咧就行下呢間 Yumi Tan，真係乜嘢都有。佢可能譬如呢個咧有個 Coach 啦，買下 Coach 啦，買下電器啦，買下 Muji 啦 ，Uniqlo 啦。一個 Coach 3000 yen，200幾蚊啊！佢係3000 yen 人啊，即係減3000 yen。咁但係我自己又唔中意行街，所以我陪下尾。好多係烏冬嚟啊，好多烏冬啊。Kiki 好樣衰啊 ！Kiki 可唔可以買我啊？Kiki 大。但我牛脷咧伏味極濃咯，好似係出邊燒一燒，但係入邊係生嘅啲魚，上面有啲洋葱，再有啲青葱咯，得都 OK 嘅。行完 Yumi 之後咧，我哋就去咗激安之殿堂。京安殿堂，凌晨5點嘅呢一間。京安之殿堂，激安之殿堂京係乜嘢啊？安啊，京安。但我通常都叫激安嘅，全部樓都係非常之矮嘅，而且獨立。係每一間餐廳都係獨立，之後有個停車場俾你泊車食嘢。係。知你親呢間嘢都排到你逼到你死。可能係最少人嘅激安之。1 hour later，我哋頭先咧發生咗一件好恐怖嘅事。話說咧一入翻嚟之後咧，即係我開個篋嘅時候咧，發現點解咧個篋嗰個拉鏈嗰個扣咧唔見咗喎。咁我哋一開始咧就諗咧，會唔會係其實係可能係喺飛機度啊掉嚟掉去跌爛咗或者點樣？即係我揾下之後發現點解兩個扣咧都喺地下上邊嘅？因為你要明白個扣咧係扣住個鎖，即係扣住個拉鏈個位噶嘛。咁然後我哋就發現咗好奇怪。呢個就我哋頭先揾到篋嘅拉鏈扣，咁我哋而家就睇下係點樣。Suppose 係咁樣嘅，見唔見到？見唔見到？Suppose 其實兩邊係咁樣嘅。之後咧再好仔細咁望咧，點解呢度個扣咧爛咗嘅？即係呢一個位呢個扣點解冇咗嘅？我哋就懷疑咧，有人咧就趁我哋咧可能出咗去嘅時候咧，就入嚟開咗個門鎖嚟爆我哋呢一個篋咯。因為冇乜可能佢呢個鎖會咁樣爛，因為我哋一入嚟呢間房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拍咗一段 room tour 㗎啦。咁我哋 room tour 咧，好明顯咧係見到呢兩個扣咧係扣實咗我哋呢個鎖嘅。
咁所以呢，我哋就而家就真係唔知究竟係咩原因或者咩事，係咪呢間酒店唔安全呢？咁我哋頭先呢，就同阿 HY 同埋佢女朋友，因為識日文啊嘛兩個，咁就落咗去前台酒店嘅員工，就同佢講呢件事。咁佢呢，就同我哋講呢，就話鎖匙呢，淨係得佢一個人先會有嘅啫。咁我哋一出去嘅時候呢，咁阿 HY 呢，就話呢，睇下會唔會有 CCTV，然後望下睇下會唔會有人入過我哋間房。因為我哋一出去望嘅時候呢，發現呢，原來成條走廊都係冇 CCTV。咁然後入 lift 嘅時候呢，發現間 lift 都係冇 CCTV。成件事係好恐怖咯，我想講。即係如果你俾人偷嘢，你係唔會揾到係邊個人偷你，或者幾時偷你，你係唔會知道啦。櫃台個即係職員就話，就係鎖匙淨係得佢有。咁加上呢，我哋呢就真係冇嘢唔見喎，好神奇地。咁我即係呢個就變咗係一個謎咯。究竟係我哋自己唔小心整爛咗個鎖啊？定係有人入過嚟爆咗我哋個篋？咁而家就其實真係冇人知道。咁所以大家呢，記住日本嘅酒店呢，都係要好小心，都要係打醒12分精神。其實呢單嘢咧真係非常之奇怪。如果你咧對呢單嘢咧有任何睇法嘅話咧，歡迎留言話俾我哋知啦。究竟係我哋自己嚇自己啊，定係真係有人入過嚟呢？記得 follow KKMA 隨意喺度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記得撳個鐘仔搶先看，好得意啊！下集再見啦！